我白永琴白姐姐係唯一嘅獨立自主敢言。如果我老公連簡單英文 I will pass 都唔識嘅呢，我會覺得離婚啦，離婚係最好嘅，離婚啦。今集請嚟一位特別嘉賓上嚟㗎，佢係電台節目主持，盡訴心中情，拯救過無數婚姻㗎。事不宜遲，我哋有請佢出嚟啦，白渣渣。白渣渣我就好老實嘅，你個主持就唔得啦，咁多格啦嘅阿波啊，事不宜遲啊，顧名思義啊，呢啲全部都係廢話 ，bullshit。才女真係才女喎，白姐姐啊，不如喺訪問你之前呢，我哋睇下一啲關於你感情嘅片段先啦。冇人錫我咯，冇人攬我咯，冇人追我啦，咁同我做我點知啫？照片中所見呢，白姐姐你感情好似出現咗問題喎。我真係好委屈嘅，有時我成日問婆婆 Will you go with me？ 婆婆都答 I will pass。I'll pass 傻嘅都知係 no 啦，唔通我當 yes 擒上去咩 ？Impossible！ 白渣渣你係才女，梗係知 I'll pass 係解 no 啦。但係波波同黑勤講 I'll pass 嘅時候，黑勤以為係 yes 喎。究竟其實點解會係咁樣嘅呢？ pass 呢個字雖然簡單啊，但係有好多唔同嘅意思㗎。Michael 你講啦，我冇氣啦。冇問題啊，呢度之後加翻 insert 落去啦。Pass 嘅其中一個意思可以解經過㗎。If you pass the supermarket, could you get me some milk？ 喂，你經過 supermarket 幫我買支奶啊。Pass 亦都可以解過去嗰段時間嘅。The milk has passed its expiry date。喂，支奶過期喎。又可以解傳遞嘅。Could you pass the salt please？ 喂，遞咗你冇嘅嘢過嚟啊。亦都可以解通過或者批准嘅。The let's go pass the law。唔通黑勤就係以為婆婆答 I will pass 就係佢會通過，就當佢 say yes。 It's a shame. We cannot let this happen. 最近近排近來發現咗一個非常常見嘅現象，就係坊間好多人衝出嚟教人英文。大家一齊睇下呢個。Yes 係介意 ，No 係人人都學人教英文，你估個個都識教嘅咩？呢個教到錯晒啊！講呢啲，嗰兩個妹妹仔無啦啦喺條街度俾人哋，好無辜啊！通常講中文嘅人都會答錯㗎，點解呢？問你介唔介意啊？你就會答好啊，我唔介意㗎，咁你就會變咗做 Yes I don't mind。咁樣呢 grammar 英文文法呢係錯㗎。It's a shame。英文答問題嘅方法呢，無論條問題用 do 啊 don't 啊 is isn't 開頭都好啦，同婚姻一樣嘅，搞嚟搞去都係得一個下場嘅啫。婚姻就係離婚啦，答問題嘅 yes 就係跟 positive statement，no 就跟 negative statement。 As a result， 所以你就咁講 yes 呢，人哋都會誤解成 yes I do mind， 我好介意嘅。所以你唔介意嘅時候呢，係要講 no I don't mind， 咁樣就啱啦。白渣渣，我換個方法嚟問你啦。You like Pawpaw, don't you? Or should I say, you don't like Pawpaw, do you? 你唔使考我啦，我知呢啲係 question tag 嚟嘅。question tag 呢係有啲巧妙㗎。當你問人哋嘅時候呢，係會有 statement 表態，之後係 question tag 問人哋同唔同意㗎。呢度好簡單，好易答，我中意婆婆㗎嘛。Yes, I like Pawpaw。答完後邊 You don't like Pawpaw, do you？ 你會好想去答 No, I like Pawpaw， 咁係錯嘅。No, I don't like Pawpaw 嘅係會變成 as a result， 所以係要答 Yes, I like Pawpaw。 如果你衝口而出唔小心講咗 No， 之後你後邊可以補底 It's not true, I like Pawpaw。 咁樣咧就可以遵守到呢個 yes 跟 positive statement、no 跟 negative statement 嘅英文回答問題嘅守則啦。去到最後一條問題咯，白姐姐，到底你嘅人生座右銘係啲乜嘢嚟嘅呢？可以講俾大家分享一下聽下嘅呢？咁我人生嘅好啦，今集時間差唔多啦，如果想重溫今集節目內容，可以去到 MMG English Channel 睇翻今集節目內容。今集時間差唔多，下集再見，拜拜。
收工。